包大人而家拖延緊時間，我哋去恐嚇證人。去。係。嗰個咪誤咗。係啊。做咩打成咁嘅？佢喺公堂講大話，俾包大人查咗出嚟，原來佢收黑錢，冤枉呢個犯婦人，所以將佢打成咁樣。回春堂掌櫃朱兒仲俾包大人下令用斧頭斬，攔腰將佢斬開兩段添。救命啊！你做乜嘢？做乜嘢啊？俾我啦！痛死我！我腳臂啊，就唔喐啊！千祈唔好講大話！唔好行埋嚟啊！痛啊！救命啊！痛死我啦！你做乜嘢啊？唔敢講大話！走開啲啊！救命啊！你喺我下邊搞乜嘢啊？我寫過雜字啊！我都唔識字嘅，你唔好搞我啦！哎呀，我死啦！到你哋上堂。你啊，檸檬頭、福鼠眼、青勾鼻、八字眉、葵扇耳、靴多嘴、老姜牙、燈心頸、鴛鴦膊、長短手、高矮腳、雞胸、狗肚、飯桶腰，我係你，我死咗佢啦！我實叻到問除褲瞓周身囉柚印啊，抵你插住碌棍咯！我頂你啊！我頂你啊！你公公，你冇嘢嘛？你坐低先，坐低先。嚟。我俾你翻開富貴啊！喂，包大人啊，點解仲唔用刑啊？你特登鬧交鬧咗3、4個時辰，係咪有心拖延時間？當然唔係啦，繼續。全打奸佬來福窿破。大人，我哋講真話。一件就還一件，應該先審咗戚秦氏先啦。冇錯，而家未輪到你哋，先着戚秦氏用刑。打死啊！好痛啊！唔係啊，我就嚟生啦！大膽婦人，分明係詐到痛，入嚟用刑！咪住，有龍婆喺度，佢接慣生，係咪作毒一樣就知噶啦。好痛！係啊，大人，佢真係蘇得噶啦。你公公，你嘅意思點啊？又唔係我審，你哋決定啦。我哋4個表決一下，邊個贊成用刑嘅舉手。哦，3比1用刑。唔准！要表決就全個公堂嘅人一齊表決，邊個贊成犯婦人蘇咗先嘅舉手。俾佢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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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俾佢生。點睇啊，提督大人？仲冇難煩啊！好啦，俾佢生咗先啦。本官批准犯婦人退下產子。好痛啊！慢慢。打更佬，上次你份口供前後不符，我俾多最後一次機會你講多次。當日你入戚閣見到啲咩？我大人，我見到常威打下來福，咁即刻隻狗就撲埋去咬常威啊！常威踢到隻狗飛起死咗，跟住來福就走啦。咁我都想走噶，點知俾常威一腳踢埋嚟，我暈咗啦。咁點解上次你唔係咁講嘅？上次阿方龍嘅俾咗500兩，我叫佢咁講嘅。大人，你千祈唔好斬我。你唔好亂講喎。一個亂講啫，唔通個個亂講？來福，當我哋究竟見到啲咩嘢？我唔記得晒啦。你咪同戚家少奶通奸，佢叫你殺死戚家13口嘅。唔關我事噶，我淨係同佢通奸啫嘛。你話戚秦氏因為欣賞你文采，所以送咗首情詩過你喎。唉，人係將證物情詩交俾佢，你再讀多次嚟聽聽。金風玉露一相逢，更勝卻人間無數。兩情若是久長時，又喜在朝朝。咦？少咗幾個字咧？呢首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啊死蠢！呢個話咩字啊？你真係唔識第一字點寫啊？盲字唔識多個，夠膽話少奶欣賞你文采同你通奸，人嚟執佢！唔好啊，大人冤枉啊！喺方堂佢係俾咗5000兩，我冤枉二少奶嘅咋，我仲有3000兩收喺屋企做底啊！你個仆街食碗面反碗底，係你通奸啦！大人執佢啊！大人唔關我事㗎，我有證據，我根本就唔可以同二少奶通奸嘅，我攞俾你睇。唔好講咁多，攞出嚟啊！哎呀！小人自有家貧，所以就自己閹咗，諗住入宮做太監，點知係冇事疏通，做唔成，今日即刻做工咯。今日我點同二少奶通奸喎？原來又係一個死太監。你慳啲啦，唔係話你啊！
嗱，家好啦，我哋先將方唐鏡嘅功名革除，再慢慢審佢賄賂之罪，啱唔啱聽啊，大人？啱，你講咩都好聽噶咯。方唐鏡，你好1、5、10將個真相講晒出嚟，我或者可以考慮將你輕判。講啊！方唐鏡同來福私相賄賂，兩個人都應該斬。你都算得唔毒啦！大膽，掌上去！喂，搞到佢哋兩個不似人形，連人證都冇人，咁點搞啊13，我攞咗尚方寶劍俾你啊！阿媽你，嗱，阿嫲唔好玩啦，家我哋好唔得閒啦。出翻去先條鹹魚，你自己蒸咗佢食啦。魚今次係真㗎啦！尚方寶劍，睇清楚入邊好喎，話唔定今次係潤腸嚟啫喎。哇！真係尚方寶劍啊！常威，你以為着住黃馬褂我打你唔到係嘛？喺我白面包青天面前，你冇得狡辯啊！等我用把寶劍將你逐隻手指斬落嚟，問你招唔招供？小乜鬼你借名啊！嗱，呢把寶劍上斬揮軍，下斬殘臣，斬親你唔好意思啊！大清開國咁多年，從來冇聽過有咩尚方寶劍。你嗰把咩劍？尚方寶劍啲高級嘢，你啲二打六梗唔識啦！阿嫲話俾佢哋聽，呢把寶劍係邊個皇帝賜俾我哋包家嘅？係明朝崇禎皇帝。係明朝？你用明朝嘅劍斬清朝嘅官？你擺明係作反！其實咁嘅，我見現場太過緊張，咪同我老母出嚟詼諧下，志在搞下氣氛，唔係咁介懷係嘛？如果你吞咗佢，我就當你玩啊！好，你話點咪點咯。多謝晒，俾面啊大家，多謝。冇事啦，家下翻埋位繼續審。剛才嘅事算啦，你再攞唔出咩證據控告常威，你就推堂，咁常威就無罪釋放。係啊，生咗啦，恭喜啦，恭喜啦！唔准胡鬧，快啲決定。既然係咁，我冇法子啦，唯有玩一鋪滴血認親。滴血認親，滴血認親，冇錯。好啊！嚇下佢先。嗱，常威你口口聲聲話冇強姦過范婦人，咁佢而家生個仔肯定唔關你事，你哋嘅血一定撈唔埋嘅。如果你夠膽滴，就證明你冇講大話；如果你唔敢滴，就證明你係奸夫。去啊！怕咩？溝得埋嘅你就係兇手，分明先強姦後殺人，冇得抵賴啦啩？忍係虎頭鍘死後，冇理由，冇理由！契爺，個仔唔係我㗎，絕對唔係我㗎，契爺！契爺你唔使驚，有我喺度。我啊！如果你唔係奸夫，兩條佢點會溝得埋？不過一定係你個仔，你冇得解釋嘅，一定唔係我嘅。嗰晚診完佢之後，第日就話有咗，邊會咁快啊？哦，嗰晚診完，你呢個畜生啊！你夠膽呃我啊！開心啦，一真相大白啦！我唔理你㗎啦！唔該，姐姐，相公，你做乜嘢啊？老婆，你走嚟呢度做咩？唔係你同老爺叫我帶蘇蝦嚟嘅咩？嗰個係我哋嘅仔，你話嗰個係我哋嘅仔？你嘅冚家富貴，你陰我，陰你咪陰你啦，做咩啊？講咁多做咩啊？落閘放狗！我唔理啦，我走！契爺，契爺，冇埋你啊！衰仔，你想作反啊？
一早話你識武功㗎啦，呢鑊你仲唔斷到正正？買親嚟我碾死佢啊！哦，李公公今次要委翻你為國捐軀啦，我會奏明皇上將你封光大狀嘅，落閘放狗。咪埋啦！拍檔掟佢埋！大人，係我啊！見到，出去打過啦，高手。俾你害死我啦！我踢死你啦！唔該大哥，唔好啷得咁大力啦，我坐到頭車會暈車浪㗎。恭喜包大人生意興隆。哎呀，多謝多謝，但我而家已經冇做官啦。你妹夫啊，做咩事有官唔做，走嚟開藥房啊？以你嘅智慧，好難解釋你聽㗎喎。喂，你睇下你嘅細妹同埋如煙。老婆，哎小心啲啊，錫啖先。二嬸。我咧將我先夫嗰張包生仔嘅藥方俾咗包大人喎，佢食咗之後就雙喜臨門，而家仲做埋生意添噃。帶你嘅，係啊，印度嚟啦，係啦，打大把。我之所以有今日，都係多得皇上嘅提攜，我對佢都非常掛念嘅。好在我仲收埋皇上呢一條龍底環，聞一聞好精神，索一索舒筋活絡，舐一舐唔會兩頭擺添㗎。嚟啊！唔好執輸啊！欠親皇道。哎，王爺大駕光臨，有失遠迎，恕罪恕罪。包兄，今日你開張，我唔可以恭喜你。有個壞消息講你知，皇上駕崩。皇上，點解會咁啊？點解會咁啊？皇上究竟點死嘅？病咯。咩病啊？係花柳病。係